亦都睇到你 IG 喎，留咗啲發咗啲文，哇！大家一睇，突然之間大家有少少一陣嘅心情。咁係因為尋晚係咪？係咧，尋晚嗰個劇情就係講到嗰、那個綠茶婊嗰、那個咩啊死啦，崔姑娘係啦，咁就想擒古希臣。咁就不停咁样从中做破坏啦，咁所以我就要帮我 baby 出头咯，系。咁但系系嘅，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堕落嗰个 stage 都会系好嬲咯，系啊。咁、嗯、但系人哋以为嗰刻以为你又有事，以为你咁啱。啊，大家谂多咗。系啊，如果你系嗰个人，你会点啊？你会即刻点处理？你会唔会真系会？咁我觉得，每一个女人，即系即如果在那個 moment 即呢個 situation 其實都會有同樣的反應咯，我諗係咪啊？嗯，都會一定好嬲咯，想煎佢兩巴咁樣。好似琴日都老公生日喎，但係即都 po 咗張鬆機上去，自己又好似又話你都冇 IG 留言祝佢生日快樂。哦，私人嘢我唔回應咁多啦，thank you。